仙仙啊，上次我心情唔係咁好，講起空手道，語氣差少少，sorry。喂，我咁啱想打俾你，你又打俾我。我有嘢想同你講啊！我都有嘢想同你講啊，但係你嗰度咁嘈嘅，你喺邊啊？就係想同你講，我而家喺機場準備飛歐洲。歐洲？咁突然，你仲喺機場添啦？其實有個朋友撩咗我好耐，諗住同我合作揾啲衫翻嚟賣，可能會走一段時間。開頭見你發生咁多嘢，咪唔諗住嗰陣時走咯。咁而家見你咩都決定好晒，唔使我喺度咯。唔係諗住過去咯。咁點解你而家去到機場先同我講啊？送你機都唔使啊？又唔係第一次去外國，唔使送啦。但係點解你唔同我商量下嘅？以前就係咩都同你商量咗先，而家諗翻有幾多係自己本意都唔知，所以今次我決定試下跟住自己諗法去行。從來都冇諗過要影響你喎。我冇話你有，只係以前太習慣有咩都有你參與，如果啲咩變化，我會適應唔到。無啦啦有咩變化啫？正如你都冇諗過，你會有一日放喺空手道啦。可能有一日你都唔會喺我身邊呢。所以今次先要決定掌握翻自己嘅諗法。但係咁大件事，你真係唔使諗清楚咩？總之呢個係我嘅決定，你應該都會尊重我啩。我差唔多要上機啦，你頭先係咪話有嘢要同我講啊？冇嘢啦，你嗰邊小心啲。咁我到步搞掂晒啲嘢再話你知。嗯。好啦，拜拜。